歡迎大家收睇金鳳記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味生煎大排骨，材料簡單，操作容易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我哋睇下需要啲咩食材。大排骨一包，喺超市度揀啲靚仔有肉嘅大排骨，然後再加埋呢個燒烤醃料，有辣有唔辣嘅，超市度都有得賣嘅。咁就可以馬上開始我哋嘅生煎大排骨。排骨洗乾淨，買乾水，然之後就開始下一步，落啲油喺個鑊嗰度，熱油，落肉，落骨，咁一嚿嚿將啲骨排開啦，用個中細火就得㗎啦，唔使大火，大火會令到排骨容易燶邊。咁呢就可以慢慢咁樣煎佢啦。慢火煎呢，反而佢會熟得透。咁先煎一邊，煎好一面，然之後再煎另外一面。先等佢煎一下先，唔好咁快喐佢。係啦。蓋一蓋，咁就容易熟啲。咁打開睇下，熟咗一邊就反過第二邊噶咯喎。咁呢，你煎到佢咁上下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差唔多可以起鑊噶啦。嗱，你睇到嗰啲排骨呢，會縮埋嘅，即係嗰啲肉啊，有啲細變細過嗰嚿骨嘅，咁即係證明佢已經開始熟啦。咁我哋呢，就攞定個碟，最好就個碟呢擺定張吸油紙啦，咁上碟㗎啦。噔噔噔噔，然之後就嚟到咗最重要嘅一個步驟，揀下邊包醃料先。今日用唔辣嘅，然之後灑落去，仙女散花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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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搞掂，噔噔，擺返個靚仔碟先，禮成㗎啦，咁樣就煮完㗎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